好啦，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T 培訓嘅簡介會啦。咁我係 Janet 咁我哋就開始啦嚇。咁如果有朋友你想開鏡頭咧，咁亦都邀請你啦。但係唔方便嘅，亦都明白嘅，冇問題。好，咁我哋今日都好多嘢要 cover 啊，所以我哋就我就唔再誒。耽誤大家時間啦，請問大家見唔見到而家個 PowerPoint 個 share screen 啊？嗯，你做咩？我開始咗啦。係，請問大家睇唔睇到個 PowerPoint？係，好，唔該晒你，Nicole。OK，嗯，好啦，咁介紹少少我自己啦。Please all 咁我自己咧就教咗瑜伽啦，同埋正面咧，大約都夾埋19年嘅啦。咁 YouTube 佢自己翻啊，咁咁我而家主要咧就係教師資培訓啦、禪修營啦，同埋其他工作坊嘅。咁我同埋會喺亞洲嘅地方教啦。你等我一陣啊，大家。好嘅，你睇住啦。咁我哋係要講邊一樣？我翻去搞，如果我會開一個門，點樣？Can you stage first out？係，唔好意思啊。OK，咁跟住咧，我自己亦都係溫暖人間嘅專欄作者啦。咁亦都除咗教 training 咧，都好慶幸有得喺香港大學啦嘅法學研究碩士課程嗰度去教堂啦，亦都有喺香港大學行為健康中心教堂仲有好多譬如法鼓山嗰啲都有分享我嘅教學嘅。咁今日咧喺個師資度咧，就想同大家講下主要嘅理念啦。嚇，咁你會見到嗰個名咧叫做國師嘅培養嘅意思咧，其實係有4個單元入邊唔同單元咧係用一個唔同嘅切入點，讓大家咧好好去認識自己嘅嚇。嗯咁4個單元，第一咧係陰陽瑜伽啦，跟住瑜伽行者、正念同埋做自己。咁我慢慢咧會去 break down 每一個 module 究竟係做乜嘢嘅嚇。咁如果有發問嘅話咧，你可以留到最尾嘅時候去提問嘅。OK。嗱，咁首先喺我解釋每一個 module 之前咧，我想講講其實咧 Yoga Alliance 佢係有2種嘅認證啦。咁第一種咧就200小時認證，第二種咧係500小時認證。咁每一個學校咧、學院咧，佢哋點樣去即係200小時或者500小時點樣去排嗰啲時數啊，或者究竟嗰個學嘅比例學啲乜嘢咧？每個學派都唔同㗎嚇。咁當然會有一個Yoga Alliance 嘅指標，大家要跟啦嚇。And can you take the cat out, please? Yeah, take the book. 係啦，咁喺我自己嗰個學院入邊咧，200小時認證咧就需要去上2個 module 嘅。咁第一個 module 咧就會叫做陰陽瑜伽啦，第二個 module 就係瑜伽行者。咁所以如果今日嚟聽呢個說明會，你對200小時有興趣，咁可能我講呢一忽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多啲啦。咁但係有一啲朋友咧，你係想考呢個500小時認證嘅。咁其實500小時認證點樣 work 咧？有一啲學院咧係你要一次過由零開始咁樣上500小時，咁就攞咗500小時啦。咁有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你本身已經有一個200小時認證
即係可能可以係我個學院，可以係另外一啲學院，OK？但係你要必須手持咗個200小時認證先，之後咧。誒、就喺我個學院咧，就會要上多一個叫做300小時嘅課程啦。咁300加200就係500啦，嚇。咁夾埋咧就會係500小時噶啦。咁喺我個學派入邊咧，300小時咧就需要上 total 3個 module 嘅，嚇。咁首先咧，有第一個 module 咧，你會見到呢度第一行咧，係有一個自選嘅，好似 elective 咁啊，大學嗰啲嚇，咁你可以揀陰陽瑜伽或者瑜伽行者，咁留意佢哋嘅時數有啲唔同㗎，咁所以你所投入嘅時間都會有少少唔同咯。咁但係咧有兩個必修嘅堂嘅嚇，咁就係呢個正念嘅單元啦，同埋做字嘅單元嚇。咁所以視乎你主修邊一個科目啦，and then 咁佢會加入咗你本身嘅知識嗰個誒嘅點講咧？譬如究竟你係多啲解剖學嗰個知識啊，定係多啲關於修行嘅知識咧，就會因為你嗰個取向唔同而改變咗噶啦。好啦，咁我又講多少少300小時嘅認證課程啦。由於其實上年開始咧，我將每個 module 嘅時數加多咗嘅。咁就讓學生嘅學習會更加豐富啦。咁由於係咁咧，而家嚟緊2026年，如果你想上300小時認證課程嘅話咧，咁如果你揀陰陽瑜伽呢個主修科目啦，咁你其實淨係需要上第一同第三節。咁一陣，當我解釋陰陽瑜伽個 module，你會理解多啲咁如果想上瑜伽行者嘅咁你就要剔咗瑜伽行者成個單元啦，同埋加埋有一個試教練習噶。但係呢個試教練習就會喺陰陽瑜伽嗰個 module 入邊嘅第三節嚇，第4至8日嘅。咁嗱，呢度聽落有啲 confusing 嘅，但係到你真係想有興趣行呢一個elective 嘅話咧，你慢慢會清晰啲噶啦總之咧，如果你想要去瑜伽行者呢個 module 咧，你就要上晒成個瑜伽行者 module 啦，再加埋有大約5日嘅試教練習嘅咁其他必修單元就頭先講咗啦。咁呢個就大約係幫助你可以攞到300小時認證嘅咁我而家講每一個單元咯喎。咁第一個單元咧就係陰陽瑜伽啦。咁頭先講過就係佢200小時嘅必修300小時嘅自選。咁喺呢個單元入邊咧，我哋有3節嘅，因為呢個單元都叫最長嘅一個 module 嚟嘅咁第一節咧係7日嘅主要關於陰瑜伽同埋功能解剖學。咁第二節咧，其實都好多體位法嘅練習練 technique，讓你個 You don't 身 mind 體 me looking？讓你個身體可以 pick up 到嘅等我等。係啦，咁跟住咧，去到第三 part 咧，其實我哋會講好多陽瑜伽啦，講排序啦，講順位嘅嘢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嗰個時數會有啲唔同咁但係如果你200小時嘅朋友咧，你要全個三 part 都要讀晒，你一次過三 part 讀晒，係冇得分2年咁樣嘅。咁300小時嘅同學就係上 part one 同埋 part three 咁樣。誒好啦，咁第一 part 講咩咧？咁第一 part 咧就係講好多，其實每一個體位法啦，每一個 pose 咧都有唔同嘅功能性嘅。咁譬如有一啲 pose 係用嚟 stretch 個身體嘅，有一啲 pose 用嚟訓練某一啲身體肌肉嘅。咁為何坊間可能好多人都係會比較着重呢個 pose 點樣做，而忽略咗究竟係用嚟訓練啲乜嘢啦？咁所以變咗喺呢個 module，其實我哋會講多好多，究竟去訓練啲乜嘢，同埋點樣可以令到每一個同學佢哋個身體結構唔同，佢都可以訓練到
同一個地方咁樣啦。咁譬如你睇到呢幅圖畫啦，就係而家分析緊呢個同學佢做緊呢個叫做plow pose 啦，蝸牛式咁樣啦，佢究竟喺邊度有伸展啊？咁佢大家去一齊去望下，因為每一個人咧，其實做同一個 pose 個形狀都會因為個身體結構唔同而唔同噶嚇。咁所以我哋會有好多個案分析啦，and then 去讓大家理解到你自己嘅個身體嘅體格個獨特性，你點樣可以因應你個身體而去揾翻嗰一個 pose 嘅功能嚇。譬如當而家我哋分析緊呢個 pose 啊，呢個 pose 嘅功能其實係伸展個背脊後面嘅。咁有啲人感覺唔到喺呢度，有啲人可能感覺到喺條頸。咁點樣去因應你自己嗰個形態而去做啲微調，而揾大家都可以揾到，譬如喺呢個 post 度背脊嘅伸展咧咁樣嚇。嗯咁同埋我哋都會講陰瑜伽嘅排序啦。咁所以喺 module part one 嘅時候咧，其實大部分時間會做 Yin Yoga 嘅嚇。咁主要係咁啦。咁另外一個 sharing 俾你睇下，就係我哋會做好多骨骼嘅分析嘅。其中一幅圖我哋會喺上堂睇咧，就係譬如呢度有兩個盤骨啦，你會見到兩個盤骨個形狀有啲啲唔同嘅。譬如嗱呢個窿位啦，左邊嗰個叫 A，右邊個叫 B，右邊個窿位大啲嘅喎。你見到呢個右邊窿位大好多，好明顯。如果我哋要生小孩子嘅話，呢個係容易陀好多嘅，容易生好多嘅。嚇，咁你會睇到咧，呢個叫做胯骨啦。咁呢個 A 嘅胯骨右邊咧個形狀其實同左邊嘅胯骨唔同。咁所以到你去摸你自己啊，其實你都會摸到係有啲唔同嘅位啦。咁呢個 B 嘅人個胯骨，你見到佢比較對稱啦，但係呢個點叫 ASI 你會見到兩個點咧係唔對稱嘅嚇。咁譬如呢啲嘅少少嘢，已經會影響，譬如你瞓喺度，去望到個盤骨幾大嚇，and 望到咦，原來你個骨位左右邊會唔同嚇。咁同埋其實最有趣嘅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叫髖構。你見到左邊呢個髖構咧，其實佢個窿位係向前嘅，而右邊個佢唔係冇咗，佢只不過向側邊嚇。咁髖構咧，其實係將我哋個大髀骨啦嚇嘅股骨連埋一齊。咁變咗，如果左邊嗰個 A 佢個髖構係比較向前。咁即係佢個股骨大髀骨啦，佢向前彎嘅時候，佢會比較唔受限制，而左邊右邊個人咧會比較容易受限制嘅嚇。咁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咧，其實個髖關節點樣生都唔同啦，同埋你喺個圖嚟會見到左右邊自己都會唔同嘅，咁所以亦都會解釋到有陣時點解你做體位法嘅時候咧，誒、有一邊成日有某一個感覺，另外一邊係成日都係點點點咁咁所以喺呢個誒第一節第一單元嘅第一節，你會多啲理解啦。咁因為另外一個就係好有趣嘅，俾大家分析啦，就係我哋個手臂同埋頸同頭嘅比例嚇。你會見到呢兩個同學仔咧，佢拎起隻手之後咧，佢個手踭高唔高過頭咧，其實會好影響佢做唔做到頭倒立嘅。咁你會見到左邊呢個，佢拎到最高，佢個手踭都係低過個頭。其實如果佢調翻轉做頭倒立，佢個頸一定會受好多壓力，因為佢個手踭冇辦法同佢 share 個 load。咁但係右邊呢個同學咧，你會見到個手踭咁高咧，就佢做頭倒立嘅時候，佢會可以好輕鬆啊。咁所以變咗唔係每一個 pose 都適合每一個人做。咁但係我點知邊個適合我咧？我哋就會喺Module One 嘅第一節嗰度，好多個 pose 抽出嚟，去睇自己嘅體格啦，睇人哋嘅體格咁樣，去知道原來有啲 pose 有入場券，有啲 pose 咧，係
冇入場券，但係每人嗰個 range 係會有啲唔同，咁我哋去學習，跟住自己嗰個身體，同埋學習，尊重自己身體限制去做我哋嘅瑜伽，變咗我哋唔會去傷害到自己。嚇，咁跟住第二節咧都係 module one 嚟嘅，咁就叫 The Practice。咁其實咧係一星期嘅夜晚嘅陽瑜伽練習啦，大約每日2個半小時啦，喺晚上。咁我哋咧係因為喺 part one 嘅時候咧分析咗好多嗰啲骨架啊，有咩限制啊？咁但係嗰陣時就係 part one 我哋用 Yin Yoga 去做。而 part two 我哋就用 Yang Yoga 去理解翻啲譬如當你見到 Warrior Two 或者呢一個 pose Standing Straddle Pose 嘅時候，咦，你 part one 見到受限制嘅地方，喺 part two 其實做人瑜伽你都會見到嘅喎。咁我哋去點樣知道每一個 pose 個功能性係咩咧？譬如呢個 pose 嘅功能性咧係伸展大髀內側嘅肌群嘅。啊，誒，咁變咗我哋要學習感受呢樣嘢啦。咁如果feel 到個骨架係有限制嘅，咁我點樣去避開佢咧，或者點樣調整咧？嚇，咁所以咧，The Practice 嗰度係亦都除咗講點樣去因應你個骨架去做練習之外咧，亦都會講每一個陽瑜伽嘅 pose，究竟佢要訓練嘅肌肉群喺邊度，我哋點樣可以更有效去訓練佢咁所以係陽瑜伽嘅開始嚟㗎。咁跟住去到第三節咧，其實就多好多視教啦，同埋我哋都會講埋誒喺個 practice 嗰度就實際地做啲體位法啦。咁去到第三節咧，我哋先至會去明白，咦，點解喺呢一個學院入邊會有呢一個嘅排序方式嘅咧？咁我就會解釋俾大家聽，係喺能量上嘅整合啊。喺身體上點樣 get ready 啊？點樣 cool down 啊嚟去讓大家明白嗰個排序嘅方式係啦。咁所以咧，第三節其實係將 the practice 學到嘅每一個 pose 用翻喺 flow 嗰度嚇。因為譬如 the practice 即係第二節嘅時候，我哋冇咁多 flow 嘅，你當係一個客西語㗎。嗱，去到第三節咧，我哋就將第二節學到嘅 Hatha 嘅每一個 pose 變做串連咗一齊嚇，一個 Vinyasa 嘅方式嚇。咁除此之外，你會見到呢幅圖，其實呢個黑色衫嘅女仔喺度試教緊嘅。咁我坐喺佢隔離去同佢一齊去學習，望下呢個同學嚇，呢個做緊個船式嘅同學，望下佢個身體結構，咦，佢究竟個困難喺邊度咧？我係點樣要去幫助佢去因應佢個困難，而調整佢個 pose 嚟令到佢真係訓練到，譬如喺呢度係個腹肌點樣訓練到個腹肌咧？咁所以喺第三節就有好多嘅分析人哋嘅動作啦，係啦，排序啦，同埋個視教咁樣嘅。咁喺下年嘅訓練時間表啦，我相信大家喺網上都會睇到噶啦。咁呢度再 share 多一次啦。咁請你去留意翻個時間啦。咁有陣時特別第二節嘅夜晚咧，係零零丁丁有一個唔同咗嘅時間嘅同埋嗰個weekend workshop 嘅時間都會唔同咗嘅。咁請大家留意。好啦，咁跟住咧，每一節嘅時間表就大約係咁樣嘅。同埋第一節我哋會有少少坐禪嘅時間啦。咁但係其實咧，之後就會有多啲 Yin Yoga 個半鐘跟住上完體位法之後，其實就會有2節嘅講授嘅。咁去到晏晝咧，都會有一場 Yin Yoga 啦，第一節。咁第二節就全部都係體位法嚟嘅，全部陽瑜伽嚟嘅。去到第三節咧，我哋就冇咁多坐禪咯，反而係2個半鐘嘅陽瑜伽體位法，跟住講授，之後下晝就係講授或者是教練習嚟咁大約係咁樣啦。And then 咁作業或者評估係點咧？咁其實好着重你嘅投入度啊，即係你唔可以淨係
嚟咗上堂坐喺度咁就得啦嚇。咁所以你要去投入啦，參與啦，咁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功課啦。當然試教練習要參與啦。咁喺呢個 module 入邊咧，係唯一一個 module 有測驗㗎。咁呢個測驗其實係嗯俾我去知道你究竟有幾明白誒呢個誒呢個解剖學功能性嘅想法啊，因為呢個嘅思想方式其實同一般而家叫做大部分嘅瑜伽學派咧嘅想法有啲啲唔同嘅，咁所以為咗點講咧？嗯。為咗讓每一位畢業嘅同學仔係有一個quality，即係有一個學院，就我呢個學院啊嚇認證嘅一個質素，咁所以必須咧喺測驗度一定要攞到50分以上先至可以叫做 pass 到呢個 module 嚇。咁如果譬如你有200小時嘅去 go for 200小時嘅 training 咧，你必須要 pass 咗呢個測驗嚇。如果唔係咧，就要重考啦，有一次重考機會。但係如果重考咧，都係冇辦法過到50分呢個 mark 咧，咁就要重讀一次噶啦嚇。咁除此之外啦，準時交作業好緊要啦。咁有一啲上我個學派嘅500小時，即係變咗佢喺我度上200小時嘅，之後再喺我嗰度上埋個300小時咧。咁其實佢會 double 多一個 module 嘅，佢一係陰陽瑜伽 double。一係瑜伽行者 double，咁但係佢 double 咗第二次上嘅時候咧，其實佢所被委任嘅角色啊，同埋佢會睇嘅角度會唔同嘅嚇，佢會多啲誒喺我隔離，去好似一個 shadow 咁樣，一個影子咁樣去望，變咗佢會望到嘅嘢咧，同佢第一次上嘅時候係好唔同，而學到嘅知識都會個深度係唔同嘅。咁所以你唔需要介意話啊，我 double 咗上2次啊，會唔會浪費我時間啊？因為咁多年以嚟咧，佢上500小時嘅同學咧，無論佢重新再上陰陽瑜伽或者瑜伽行者，佢哋都發現咧得着好多噶。嗯，嚇咁記住上堂之前要睇清楚個閱讀清單啦，並且喺上堂之前睇咗噶嚇。咁呢度就係課後可以得到嘅成果。其實整體嚟講係更加明白你自己個身體結構啦，即係點解有啲嘢做到，點解有啲嘢做唔到咯。或者如果你本身已經係老師，你會更加容易明白一啲同學點解有時候會棘喺某一啲位啦。你對自己明白多咗咧，其實會少咗好多勉強，同埋個練習會嚟得舒服、開心咗好多啊！同埋亦都可以透過學習尊重自己、學習認識自己呢一個咁重要嘅範疇咧，嚟去 apply 翻落生活，就係咦可以睇到啊，原來我生活上咧有我嘅能力係點樣點樣嘅啊，原來邊啲嘢超出咗我嘅能力，我原來可以學習尊重我自己，並且原諒我自己。邊一啲地方原來我要全力以赴嘅，但係我冇做啊，咁所以我可以喺嗰個方面努力嚇。咁除此之外，你亦都會學習識得因應你自己嘅身心需要而去排到個瑜伽堂，可能俾自己練習咯，可能俾你嘅學生練習嘅。咁呢個咧就係 Module One 陰陽瑜伽啦。咁跟住就去到Module Two 瑜伽行者啦。咁我會話咧，其實瑜伽行者個 module 同陰陽瑜伽咧好唔同嘅，一個好似日頭，一個夜晚咁樣，一個男人一個女人咁樣嘅吓。咁瑜伽行者咧就 soft 好多嘅，就主要關於咧去 study 瑜伽經入邊，佢有講到話如果你想去開悟啊，你想去理解呢個世界點運作啊，其實有8個練習你要做㗎，咁嗰個叫做8支瑜伽。
嚇。咁譬如我點樣可以喺我日常生活度嗰個倫理啊嗰啲我做好啲啦，而讓我同出邊嘅每一個人出邊嘅關係打好啲啦。咁跟住去到第二支就係呢個點樣去潔淨自己啦，譬如點樣去潔淨我個身體啦，點樣去讓我個心入邊少一啲嘅唔同嘅負面情緒啊，我點樣可以增加多啲正面嘅營養俾我自己啦。跟住咧，去到就會去解釋啊，其實我哋去做禪坐嘅時候啊，或者做瑜伽體位法嘅時候，嗰個精髓究竟係咩咧？跟住繼而我點樣學習將個心定翻入嚟，去 focus 喺我自己度咧？繼而慢慢，如果我坐禪嘅話，我點樣會坐到入定咧？吓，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喺第二單元我哋會探討嘅嘢嚟嘅。咁而第二單元咧，就係28小時必修啦，300小時嘅自選，再要上多個試教吓。記住試教就係頭先講完嗰個陰陽瑜伽嘅 Part 3嗰度，我哋會有誒。大約你要嚟上翻11個鐘頭嘅時間嘅吓，咁如果你真係報名嘅時候，會話俾你聽 exactly 咩時間啦吓，咁呢個係下年嘅Module 2嘅時間，大家請記低啦。右邊就係個大約每一日嘅日程啦吓，咁就會有錯線啦，做朝早有一場瑜伽啦，晏晝有一場瑜伽，中間係講授嘅時間，而 lunch time 大約個半鐘嘅。嚇，咁頭先都大約解釋咗個課程大綱啦。咁除咗去理解呢個八支瑜伽之外，其實最重要就係去透過八支瑜伽嘅練習，去明白你自己個身心運作模式，即係譬如你嘅情緒啊，有啲咩習慣啊，你習慣點樣睇啲嘢啊？你會太用力啊，太唔用力啊，好懷疑自己啊，成日比較啊，定係點樣咧？你個心傾向點樣會波動嘅咧？啊，點樣可以練習讓你個心靜落嚟多啲咧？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多好多誒個人嘅反思啦，同埋多好多 sharing 嘅，我會話呢個 module 係比較柔嘅。and then 咁最重要就係，咦？當我睇到譬如我原來我會傾向點樣諗嘢啊，我傾向點樣做嘢啊，譬如可能我成日懷疑自己，而我喺我日常生活當中，我點樣可以慢慢去做一個調整咧？除咗喺我脊上邊做調整之外，我喺日常生活點樣做調整咧？而會令到我覺得個人靜咗啲喎，我冇咁唔中意我自己喎，咁樣等等嚇。係啦，咁瑜伽行者呢個課程核心咧，其實好多就係關於你點樣了解咗你自己之後，去啟發他人嘅。因為我自己覺得，當一個老師啦，無論係咪瑜伽老師，其實教 technique 呢個相對唔係最難。technique 呢啲你假以時日啊，你做得多，不斷 repeat 下100次唔夠，你 repeat 10000次，你一定會叻嘅。咁但係除咗 technique 叻之外，其實你個人本身有冇心啦？能唔能夠真係理解到同理到學生，令到佢哋有一個同行，同埋令到佢哋誒有一個安全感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仲緊要嘅。咁所以喺瑜伽行者呢個課程，我哋就會開始去讓大家培養呢一種態度啦。咁其實去到比較 advanced module 啦，即係做自己啊，嗰個正念咧，其實會再更加多關於去理解自己，so that 你可以去理解他人咁樣嘅。所以一個我會話比較着重身教嘅一件事啦。咁亦都係啦，即係譬如上8小時嘅，啊唔係，sorry，呢度講上面先。
咁而家行者嘅功課啊、評估係點咧？其實主要就關於你嘅出席率、投入度、參與度啦。就功課方面咧，反而多啲係反思嘅手記啦，同埋好多 sharing 嘅嚇。就冇一樣叫功課啊。咁如果再8小時重讀嘅學員咧，又會被委派咗一啲唔同嘅崗位啊，去用另外一個角度學習咁樣。嗯，咁閱讀清單就係瑜伽生活禪啦。誒係啦，咁上完呢個 module，多數嘅同學仔會有啲咩嘅得着咧？就係佢會比較明白啊，究竟瑜伽原來真係用嚟練乜嘢咯，而唔係淨係個 pose 咯嚇。咁佢可以比較能夠自己明白到做禪唔係用嚟做咩啦嚇，修行嚟做咩啦？可以自己坐到禪啦，可以學習到自己有情緒嚟嘅時候點樣同佢共處啦。係啦，我會話比較應該係比較理解自己繼而同埋比較 feel comfortable 嘅自己咯。同埋好多同學仔都會將個瑜伽精神開始落入生活中去解決佢生活上嘅問題嘅，係一個好重要。咁就係大概咁啦。咁跟住咧，去到第三個單元正念啦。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好長時間嘅一個 module 嚟嘅。誒、叫做一個 advanced module 啦。咁就係300小時嘅必修單元。咁當然而家講咁多 module 啦，其實有啲同學佢唔係想上200小時，又唔係想上500小時，或者300小時，佢淨係純粹對個 module 入邊嘅係好有興趣，可唔可以上咧？其實可以嘅。咁但係你就要留意，你會唔會日後有一個想有翻張 cert 嘅可能性嚇。咁如果你想意圖企圖有翻張 cert 咧，有個咁嘅可能咧，你最好都係跟，即係你唔好淨係上對邊個 module 有興趣，直接上咗去咯。因為有陣時，如果你跟住發現想要張 cert，可能你又要嗰啲 order 你要 take 翻啱咁樣即係譬如你冇500小時，你走去上啲 advanced module 之後，你又想攞翻500小時，咁你又要重讀過噶啦，有啲嘢咁所以留意下呢度啦。咁但係過往都有好多同學仔係獨立上某一啲單元嘅有一啲佢好清楚佢唔係諗住做老師，而佢上晒4個 module，都有呢啲同學嘅咁有啲又本來冇諗住做老師啦，跟住上上下又覺得可以做啦，咁佢哋就會去跟住make sure 上咗200先，咁樣搭上去亦都會有嘅。咁翻嚟正念呢度啦，係300小時嘅必修。咁有一啲人咧係會將第一節啦，因為呢度都係 total 3節嘅。有啲人咧係會淨係獨立上第一節咁都得嘅，咁就會變咗一個8日嘅深度研習嘅工作坊咁亦都有啲人咧，佢唔清楚想唔想 commit 一次 commit 咁多個鐘頭3節差唔多成2、3個月嘅時間。咁佢會選擇上咗第一節先。咁可能上到咁上下，可能去到第6、7日8日佢就發覺，咦，話我想繼續喎，咁佢就可以報埋第二、第三節咯。但係如果你咁樣做嘅話，你必須要留意，你一定喺同一年內做晒佢，冇得分2年咁樣嘅所以記住每一個 module 一定要同一年內進行module 本身冇得分2年你 module 1今年上，module 2下年上呢個冇問題，但係同一個 module 唔可以分開時間上嘅。好啦，咁3節啦，咁第一節咧就係有連續8日嘅講關於法學嘅基礎一陣同你講多啲 detail。第二節咧，其實睇落去咧係自修，但係第二 part 咧，其實係成個單元嘅核心嚟嘅。而咁多年同學仔上完堂咧，佢哋都發覺喺呢個
個禮拜嘅自修學都係最多嘅嘢嚇，咁所以呢個必須要強調好重要嘅嚇，唔好以為啊自修咁就 skip 咗佢，唔係咁樣。跟住咧，自修完10個禮拜咧，我哋就會翻嚟有10日嘅都係 in person 嘅training 啦，咁就會講啲嘢再深啲嘅。咁嗱，講第一節先啦。第一節基本上咧就會解釋下佛學點樣嚟㗎，佛學同儒家有咩分別啊？咁喺佛學嘅最核心嘅教學咧，其實不外乎係四聖諦啦、八正道、十二因緣去解釋無常無我同埋空性，其實點樣運作嚇？咁但係咧，無常無我空性咧，我哋會喺第三 part 嗰度講多啲嘅。但係呢度係講多啲關於如果我佛學修行嘅話，我點樣可以 take care 好我每一日嘅行為啊，我每一日嘅話語啊，每一日嘅念頭啊，有啲咩練習我要留意啊，咁樣啦，同埋咦點解要修行啊？點解做人咁辛苦啊？我點樣可以喺我誒，見到好多挑戰嘅過程當中，去將佢轉為智慧，幫到我咧，幫到我做咗一個更加有智慧嘅人咧，咁樣嚇，咁亦都會講好多佛學嘅禪修方式啦。咁呢個 module 咧，我哋會有行禪嘅嚇，會有坐禪啦，誒、會有做 yoga 啦，同埋會有呢個叫做身體掃描嘅練習。咁 basically 就係會教大家行嘅時候點禪修啦，坐嘅時候點禪修啦，企嘅時候點禪修啦，做瑜伽嘅時候點禪修啦，瞓喺度嘅時候點禪修。Basically 行住坐臥其實就已經 cover 晒你每一日嘅每一個動作形狀嘅意思係，咁你就好容易將呢個修行或者對自己嘅觀察嘅能力去 apply 到喺你日常生活，譬如坐地鐵嘅時候啊，返工開會嘅時候啊，湊仔嘅時候啊，我頭先咁啊，誒、處理唔同關係嘅時候啊，我點樣可以好好去認識我自己？咦，原來我有啲咩反應模式啊？咦，原來我咁樣反應嘅話，我係誒長遠會為自己會為他人帶嚟一個咩後果啊？等等嚇。咁所以咧，亦都會講好多點樣將佛學同生活 bridge 埋一齊嚟幫到我哋成日都講話處理生活咩意思咧？點樣可以幫我哋好好喺每一個生活關係度去誒更加中意自己啦，唔係意氣用事啦。咁點樣處理我哋嘅情緒啦？點樣面對我哋嘅恐懼啦？點樣有勇氣做人啦？點樣去面對失敗啦？呢啲全部都係我叫做生活嘅課題嚇。咁所以某程度上，正念呢個單元同埋瑜伽經呢個單元所去take care 嘅嘢好似，但係咧個出發點好唔同嘅，係一個係佛學嘅教學嘅角度去睇啦，而瑜伽行者就係由瑜伽嘅經文、瑜伽嘅修行方式嘅角度去睇嘅。好啦，第二節咁啊做咩嘅咧？咁其實我哋就會以念住經啦，一個經文係教我哋點樣行住坐臥修行嘅。而去做成個10個禮拜嘅駐足，咁我哋每2個禮拜會見面一次嘅，有以 Zoom 嘅方式，and 咁每2個禮拜咧所練習嘅主題就會唔同啦。咁即係譬如我哋 Zoom 嘅時候咧就會去講下你啱啱嗰2個禮拜練成點啊？有冇咩困難啊？咁同學仔都要每2個禮拜交一次佢個 meditation log 嘅嚇，俾我知道你喺應用方面有冇啲乜嘢困難啊？邊度你有得着啊？邊度你做到啊？邊度進步咯？係啦，咁咁我哋 Zoom meeting 嘅時候咧，就會去係啦，大家會去講翻佢嗰個星期點個狀態點啦。
And then 跟住我哋咧就會一齊去讀下，OK，嚟緊下2個禮拜啦，我哋個 topic 係啲咩啦？咁我哋就一齊去讀一篇嘢啦。And then 咁我就會同大家解釋下個重點要留意啲咩啦。係啦，咁同我又可以發問啊，咁所以其實我會話呢個10周自修練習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將修行擺落生活嘅10個星期時間嚟㗎。咁所以好重要嘅時間。有啲同學咧會呢個時候咧10個禮拜啊，佢可能會 travel 啊等等性，咁但係都希望你盡量預留翻 Zoom 嘅時間係可以 Zoom 到㗎嚇。咁當然呢個仍然都係計 attendance 嘅嚇。咁如果你真係 absolutely 冇辦法，真係撞晒期，at least 有一次撞晒期，冇問題，我哋可以錄翻俾你。但係你就唔可以成日都唔出現咯嚇。咁所以呢個都係計 attendance 㗎嚇。好啦，咁跟住到第3節咧，又係咁，我哋自己 study 咗10個星期啦，係嘛？再翻嚟啦。咁喺度我哋就會去探討翻，咦，原來呢10節入邊咧，大家 as a group 個理解係點樣嚇？as a group 嘅進度係點啦？而每一個人原來佢去修練嘅時候，某一個範疇係容易啲，某一個範疇難度高啲。咁我哋慢慢咧就會知道自己大約係咩 level 啦。咁所以翻嚟到第3節嗰10日練習咧，就會開始多少少 custom made 嘅自己練習噶嚇。咁就知道啊，我自己原來我坐禪嘅時候，我要 focus 喺啲乜嘢喎？可能隔離嗰個人佢 focus 嘅嘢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嚇。咁所以就會令到你更加可以容易明白，透過自己身心能力去點講調配翻一個啱嘅禪修方法俾自己，讓你感覺到有力量之餘，即係唔會太過好似話好 overwhelm 嚇，太過吸收唔到，會齋壓落去，咁唔應該係咁樣嘅。其實我哋收集嘅時候，咁跟住會再講一啲更加詳細、更加深入嘅佛學理論啦。頭先講過話無常、無我、空性啦，會講多好多嗰啲啦。and 講下空性嘅 truth 同埋我哋而家實際嘅 truth 嚇。咁你而家唔明我講乜嘢，好正常嚇。但係general 嚟講啦，一啲深好多嘅佛學理論嚇。點解而家先分享咧？因為想你有某一個程度嘅修行底子先，咁你先至比較容易透過你個體驗去明白一啲概念上嘅嘢。因為到最後無論佛學修人又好，無論瑜伽修行又好，係關於你嘅個人嘅體驗，而唔係淨係關於去背一堆嘢出嚟。嗯，咁跟住第3節啦，我哋亦都會學習用禪修方法嚟同情緒共處啦，去學習處理衝突啦，即係攞翻啲你自己有困難嘅 life example 嚟，我哋喺個堂上面做功課嚇。佢可能睇下，哦，原來有啲咩地方可以原諒我自己啊？原來有啲咩地方係件事未必淨係我睇嗰個角度噶喎，原來有另外一個角度噶喎，咁樣啦嚇。咁亦都係會學習點樣將佛學應用帶埋落個教學入邊啦。特別嗰啲如果會教瑜伽嘅同學仔嚇，咁呢個就係明年嘅 mindfulness 訓練嗰個單元嘅時間啦，大家可以留意。咁你會睇到咧，Zoom 嗰啲時間其實都出咗噶啦，咁令到你更加容易去 plan 翻咯。好啦，咁每一節嘅時間表啦，第1同第3節嘅時間表係一樣嘅。
咁第二節嗰個就係 Zoom 啦，咁基本上2個鐘咁樣啦。啊，你會睇到時間表入邊咧，我哋一朝就會行禪先嘅嚇，跟住坐禪啦，跟住做體位法啦，又係2節嘅理論啦。到下晝咧就唔同嘅地方啦。我哋會有茶禪啦，譬如頭先呢幅圖你見到我哋其實做緊茶禪嘅嚇。係啦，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個身體掃描啦，就係練習瞓喺度去觀察身體咁樣嘅。咁至於正念嘅功課同埋評估咧，都係最主要係個投入度啦，參與度啦，咁同埋有好多嘅，我咪話喺第二 part 嘅時候咧，嗰啲 log 咧，嗰啲 meditation log 係啊，嗰個好重要啦。咁喺第3節嘅時候，其實大家會有一個叫 presentation 嘅嘢嘅，係啦。咁就一啲報告啦嚇，presentation 啦，啲 sharing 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去評估你嗰個誒個學習嘅一啲方法啦。咁如果300小時嘅同學仔咧，你就會上完個 module 之後，再要有一個時間練習，你要去錄咗個 video，跟住要呈交嘅，咁樣嚟做一個試教嘅練習。咁呢啲就係正念嘅閱讀清單啦。好啦，到最後一個單元啦，咁其實就係聽日開始嘅嚇。咁當然啦，有啲同學聽日就冇辦法上啦嚇。咁如果你有興趣上呢個，或者你係其中300小時嘅一個 planning 入邊要計算咧，咁我哋預算會後年再辦嘅，因為一般咧單元3同4我係會隔住每一年上一個咁樣嘅嚇。係啦，咁做自己就講下入邊大約係咩啦，但係因為下年冇，所以我就唔會講太 detail 啦。咁其實咧，呢個做自己嘅課程咧，就會係根據有一個老師啦，叫 Enodia Judith 啦，佢其實係一個講好多脈輪同埋心理學2樣嘢 combine 一齊嘅一個權威嚟嘅嚇。咁我會依照佢有一本書啦，叫做《Eastern Body Western Mind》啦，都有個中文嘅版本嘅。咁依照佢呢本書嘅範疇入邊咧，係會講我哋每人嘅成長發展階段嚇，同埋脈輪嘅相關嚇，即係譬如就講底輪啦嚇，底輪咧就係根據 Enodia Judith 講咧，係我哋喺媽媽個肚嚇，大約中孕期嘅時候，去到大約1歲半。1歲至1歲半嘅時間嘅一個階段嚟嘅嚇，咁嗰個階段，因為我哋好無助啦，好唔可以靠自己啦，咁所以嗰陣時嘅底輪其實佢嗰個形成健唔健康咧，其實好睇嗰陣時屋企人或者屋企個環境啦，照顧者嘅穩定度啦，誒。自己嚇，即係 BB 嘅時候啦，同埋照顧者嘅關係啦嚇，咁樣會影響我哋脈輪底輪嘅健康。咁誒底輪係點講咧？唔係負責啲咩嘅，佢會影響啲咩咧？佢會影響我哋個人有冇安全感啦嚇，我哋信唔信任呢個世界啦？我覺得我就咁喺度可唔可以啦？定係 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me 啦嚇。咁但係當底輪，譬如如果佢唔健康嘅時候，佢會點樣影響我哋啊？即係譬如個人好冇嗯好冇安全感嘅話，到我大個咗，我做好多嘢嘅時候，我會點咧？可能我會好操縱人哋咯，因為我想 control 啦。可能我樣樣嘢都會將我嘅 power 俾晒人啦。或者我會好去取悅人哋啦。等等，咁我哋會去解釋呢啲嘢嚇，因為每一個脈輪咁樣慢慢上去解釋。咁除此之外咧，會有好多練習去讓大家可以直接嗯
理解下嗰個脈輪嘅健康嘅程度啦，呢個第一。第二係啊，原來透過一啲練習咧，可能可以 boost up 翻、強化翻一個本身弱嘅脈輪嘅嚇。咁你見到呢兩個人咧喺度好似掹繩咁樣，其實我哋係練緊一個第三脈輪嘅一個練習嚟嘅。嚇咁你見到大家都好開心玩緊。咁所以basically 啦，做自己呢個 module 咧，其實好多體驗上嘅嘢，去俾你認識你自己嘅唔同層面啦。即係頭先就講話底輪嘅誒嗰個 sense of security 啦嚇。有冇有冇嗰個安全感啦嚇？咁去到臍輪就係關於我哋自己容唔容許，自己跟住自己嘅感受嚇。第一去 recognize 自己嘅感受啦，第二容唔容許自己嘅情緒走出嚟啦，有冇俾唔俾自己有情感豐富，and then 俾唔俾自己去追隨自己覺得好正、好舒服嘅嘢啦嚇。咁去到太陽神經叢第三個脈輪咧，就係關於，我有冇能力去實踐我嘅行動咧？嚇，譬如根據我見到嗰樣嘢好正喎，我可唔可以實踐去追隨嗰樣嘢咧？但係如果你冇安全感，你唔會咁做呢件事㗎嚇，或者你做嗰件事，你係要透過控制嘅方式去做。嚇等等，咁所以我哋會用好多唔同練習，讓你明白到原來我以為我係咁樣我以為我點樣好健康原來唔係嘅喎，或者我以為我一直都覺得我自己有啲嘢都成日好蛇龜我唔知點解可能喺透過呢個課程會俾你明白到多好多，咦，原來呢個恐懼喺邊度嚟，同埋當你明白到點樣，你會容易啲去去調整啦，去理解啦，係啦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咧，都喺做自己嘅 model 係好重要咧，就係喺我哋由細到大長大過程當中啦。頭先就講話可能嗰個嗯嗰個安全感唔夠啦，譬如啦嚇。咁我哋會形成某一啲社交面具嚇。咁譬如你個人安全感唔夠，你可能會靠表面好 tough 咁樣去證明你自己係 OK 嘅嚇。咁呢個係你某一個面具啦。有陣時可能你係冇安全感，反而你做到個人係好似好隨和。但其實你入邊係因為唔識做決定，所以你話冇所謂啦咁。咁變咗去學習認識下自己個面具。嗱，面具一定要有嘅，唔可以話我面具唔好，我掉咗佢，咁又唔得嘅。咁但係喺我哋生出嚟做咗咁耐人，咦，原來係我戴住個面具啊，定係個面具戴住我咧？嘅意思係。譬如我一啲社交調適嘅機制係我純粹咁樣為咗保護我自己啊，定係某啲時候我需要用我先攞嚟用，某啲時候我可以唔使用，我可以唔使成日扮係某一個人咧嚇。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俾我哋知道，其實我個人可以做翻幾真咧。而讓，因為點講咧？如果我哋一個人，誒，我哋所講或者我哋所做出嚟，同我哋入邊係唔吻合嘅話咧，其實你入邊有好多大話嘅。你可能不斷有大話你自己，可能你不斷嘅編製成某一個角色去人哋，而咁樣長遠行落去，你係會好辛苦嘅。咁所以如果我哋講到話我哋希望透過修行嚟做人舒服啲，做人開心啲，而我哋就要開始去留意下，咦，我自己喺人前同人後係咪同一個人嚟嘅咧？嚇！
咁所以喺呢個 module 我哋會講多好多呢樣嘢啦，同埋會有一啲特別嘅試教練習去邀請你嘗試啊，睇下可唔可以擺低少少啦個面具，而讓你真心做到你自己，會點咧？當你唔係嘢樣樣都好似哇，覺得我要 protect 我自己啊，好驚人哋點樣差異我啊。你做翻你自己嘅時候咧，其實真正欣賞你嘅人咧，係會真係成為到你嘅朋友，而嗰啲人先至會喺生命中同你行最耐噶咯吓，而你唔需要不斷喺度扮嘢啊咁樣。咁所以呢個 module 係咁樣啦。咁可能你聽到我講嘢好抽象，因為呢個 module 好難講啲嘢好實際嘅，直至到你要嚟到真係去體驗，你先至有一個更深嘅明白。好啦，咁好快地講咗4個 module 啦。咁其實每一個 module 咧，因為都係Yoga Alliance 嘅認證，所以咧對於我嚟講，每人嘅出席率同埋投入度係非常重要嘅嚇。咁亦都包括準時交功課，因為做一個瑜伽老師，你冇得遲到嘅嚇。咁頭先就講過話，陰陽瑜伽嗰個測驗要50% 以上先畢業到啦。咁講關於出席率咧，就係有一啲同學好有誠意，佢想上晒，但係奈何真係有某一啲時間，佢知道佢上唔到，可能因為工作嘅理由啊、家庭嘅理由啊，或者有陣時啱啱到嗰刻，健康有啲狀況啊咁樣。咁如果任何私人你又唔能夠喺某一個 module 度出席晒咧，咁你要知道，如果你喺嗰個一個 module 入邊，你 miss 嘅時間係少於個 module 嘅5%。譬如你上200小時嘅話，咁5%就10個小時啦。咁你就可以補課嘅。咁點樣補課咧？咁你咪，譬如平時我有第二啲堂教嘅，咁你可以報嗰啲啦，嚟加翻啲時數落去。但係如果你所缺席嘅時間係多於嗰一個 module 嘅5%，譬如你上200小時，而你 miss 咗12個鐘頭，instead of 5% 嘅10個鐘頭，咁你就冇得補時㗎啦。咁你冇得補時嘅話，咁點算啊？咁你嗰張 cert 就唔會寫200小時㗎啦，我就會分翻開每一個 module 嘅 cert 俾翻你，即係仍然會有張 cert 證明咗你上咗啲乜嘢，但係我會扣翻你冇能夠出席嘅時間，而喺個 cert 度會顯現到出嚟，咁變咗。如果你係諗住要考200啊、300或者500小時嘅朋友咧，咁你就要留意呢一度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唔係諗住考任何咩 cert，咁其實你 miss 咗冇問題嘅，係咪？咁都係課個人學習嘅啫。不過誒，有啲同學會將呢個理解為每人原來每個200小時我可以 at least miss 10個鐘，其實唔係咁嘅意思咯。因為你雖然嗰10個鐘你 miss 咗，你可以喺額外上第二啲堂嚟補翻，但你唔會補到我哋個課堂入邊講嗰啲 topic 嘅吓，咁所以對於你自己嚟講，都係會有一個損失咯。咁所以如果你係有心想上呢啲 training 嘅話咧，咁就建議你盡可能規劃晒你啲時間，係可以留翻真係上堂可以 focus 啦嚇，咁樣對你嘅學習，對於其他同學仔一齊學習嚇，對於你學習嘅進度都係非常重要嘅。咁喺呢度咧就有嗰啲課後心得啦，咁我就就咁開住呢一頁唔講太多啦。咁喺呢度我就想睇下有冇任何嘅提問啊，因為我都講得好快啊，今次嚇。有冇任何嘅提問？可能有啲嘢我唔記得 cover，或者可能有啲嘢講得唔清楚，或者有一啲你想知道多啲下，咁歡迎提問啦。咁如果你可以開鏡頭咁啊，歡迎啦。咁你唔方便都冇問題嘅。
哇，啱啱有個提問，就係請問見到正念嘅 course 係7月，陰陽第一節係2026年1月，點解相距時間咁遠？因為咧，其實你要上完一個 module 咧，譬如我彈翻後面先，sorry 啊，彈翻入，好嗱，譬如當呢個係 module one 嘅時間，係嘛？咁 module one 嘅時間其實佢1月11號開始嚇，你成個 module one 上完係要去到3月15號嘅嚇，咁所以係要上2個月嘅時間。And then 咁I guess 我自己個學派嘅定位咧，同出邊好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好強調你要吸收到上完堂嘅嘢，而用到落你生活度吓。因為雖然你上完堂，你只不過係知道咗，但係你用唔用到咧？呢個係另外一件事吓。咁所以我好強調係你要用到。咁變咗其實喺當200小時入邊啦，200小時我會建議同學仔咧，可能你1年上晒 module one、module two 啦，by the way 個次序唔同都得嘅。但係有啲同學咧，會係用2年時間上嘅，佢就1年上一個 module，其實咁樣係好好嘅嚇。誒 module sorry 200小時你1年上冇問題啊，你嘅理解程度唔會因為你上得太密而有太大落差嘅。但係咧，去到300小時甚至500小時咧，我會留意到有一啲同學佢好密集咁樣上，好快咧，佢會個腦知道咯。但係到最後佢 apply 得唔係好穩妥，同埋唔係好實在咧。其實佢只不過係會話到俾人聽究嘢係點嘅，而唔係真正最有效幫到佢。咁所以點解要隔咁耐？就係希望同學仔有時間去應用咯。咁所以譬如300小時咁樣啦，上3個 module，我會建議啲同學1年上一個，呢個係我見到嘅最好吸收嘅時間。有啲就會4年上3個吓，所以有一啲人佢500小時咧，佢可能用7年嚟上500小時，但係我會見到佢越 take time 去上嗰啲人咧，佢成個人嘅轉化係最犀利嘅嚇。咁所以呢個係我個學院嗰個 planning 嘅一個思考嘅方式啦。咁但係如果你純粹係想話，我想最快攞張相得嘅，但係唔會最幫到你咯嚇。咁我唯一可以咁講咯。好啦，跟住Lam 係咪啊？Lam 有個問題，如果我唔係接觸咗瑜伽好耐，可唔可以上下？嗱，咁有啲有啲 training 咧，佢哋會即係點樣去考慮收唔收嗰個學生咧？就係話啊，你要做到頭倒立，你要做到 wheel pose 咁樣。但係如我頭先講咧，唔係個個人都做到某一個 pose 噶，咁所以我呢個學派唔會去透過攞個 pose 嚟去斷定你 ready 唔 ready 上瑜伽，但係始終都係一個師資啦，係咪？而入邊可能我會講啊嗱，Warrior One 做乜乜乜乜，但係你唔知 Warrior One 係咩嚟，
咁咪變咗你學習係會有困難咯。同埋有一啲同學因為佢個年資好短可能佢啱啱今年先 pick up yoga，跟住走去上個 training 咁樣，你個身體跟唔到可能你日日都好酸，可能做下跟住勁痛個手腕，因為手腕痛有好多 pose 你都冇得做咁咁變咗你個身學唔到咯，又係得個腦咯咁所以因為咁，我會建議同學仔有2年嘅恒常練習時間但係唔係分散，唔係過去10年我夾埋得2年嘅，咁唔係咁樣嘅2年咯，係譬如當你諗住嚟緊下年上，咁我建議你會倒翻前數有2年嘅大約，可能一個星期有3堂3次嘅練習咁樣同埋練啲咩咧？如果你練空中瑜伽，你嚟呢個又係唔 apply 嘅咁你最好係有 Hatha 啦、Vinyasa 你有可有可無，係啦，咁樣嘅準備咧，係會讓你最吸收到個課程入邊嘅資料，亦都有試過有啲同學仔佢係Yin Yoga 我做咗好耐噶啦，但我未做過任何 Yin Yoga，咁你嚟到咧又係個身又會跟唔到噶啦，咁所以呢個我會話係希望你有嘅嘢咯。咁如果你都真係冇，你係都要報讀咁得，但係問題係你會上得辛苦，同埋成班人嘅學習進度就會影響咗咯嚇。咁所以你可以思考下呢件事我都幾強調2年嘅練習。好啦，Nicole 就話我對正念及做自己兩個單元感興趣，可以單獨報讀嗎？以及日後想完成300小時，然後補上陰陽瑜伽或瑜伽行者，係咪可以湊埋一起咧？係啊，Nicole 你好，如果你本身咧係有200小時嘅話，係你可以咁樣上嘅。但係咧，其實咁多個 module 入邊咧，我會話做自己咧係最 mentally and emotionally challenging 嘅。咁所以除非你本身係好有修行，好有內在觀察，好認識自己嘅情緒，咁樣你直接去報讀做自己咧，咁冇問題嚇。如果唔係咧，我會建議你你上正念先啦，跟住你就報讀陰陽瑜伽或者瑜伽行者，係啦，你比較理解到我哋做乜嘢咧，跟住你最尾先上做自己咧，我覺得你喺做自己個 module 嘅得着會係最多咯嚇，係啦咁樣，咁但係 for 300小時嘅同學仔，其實 technically 係冇一個次序你要跟嘅只不過做自己嗰個係，即係唔係關於個腦諗咯，唔係關於個腦明咯，咁所以你真係要好能夠容許你自己去理解你入邊，好能夠俾自己去接受一啲 mental challenge，咁樣你嚟咧會 ready 好多咯。好啦，JC 話有冇最低要求可以參加？係啦，咁應該頭先就答咗啦。Queenie 就話我本身讀過正念禪修1年制課程，我有興趣讀300，可唔可以唔上單元3，上1、2、4？唔可以咁樣噶，Queenie。即係雖然你明你有讀正念啦，咁但係正念嗰個單元係包點樣將正念 apply 落個 yoga 度噶嘛，係咪咁所以佢本身個 requirement 夾埋嗰樣嘢，同埋個時數咧，你咁樣調咧係會夾唔到噶嚇，咁所以300小時咧就一定要1或者2嚇，跟住3+4。但係有啲同學仔咧，佢上完300小時，跟住佢都對未上嗰一個 module 有興趣，佢會獨立再上埋嗰一個，而將獨立上嗰一個咧變咗做一個叫做個人進修嚇，咁因為你 Yoga Alliance 已經 register 咗咧，其實你個人進修嘅時間亦都可以加落去你讀書嘅時間入邊嘅，咁所以都唔會嘥咗。
好啦，跟住咧又問咩？另外，可唔可以知道每一個 module 嘅價錢？呢個其實我唔係好清楚。你俾我睇下，我開翻Yoga Senses 嗰度先。嗯，哦，咁你可以去 Yoga Senses 個網站嗰度睇到個價錢啦。咁係啦，喺呢度。咁我亦都可以 send 條 link 俾大家啦喺度。係啦，咁你可以慢慢睇下啦。咁係啦，唔同嘅 combo 嗰個費用又會有唔同啦。咁留意咧，300小時係冇 early bird 㗎吓，因為300小時你任何時候你可以進入，咁所以同200小時有啲唔同。200小時有早鳥，300小時冇早鳥嘅。係啦，好啦，妹聽係咪可以啊？你可以開麥發問啊，甚至邀請你開埋鏡頭添。老師早晨，嗯，聽唔聽到早啊？晨你好，聽係到啊。係，我咧其實本身就有200小時啦，咁就係係。對嗰個陰陽瑜伽咧就有興趣嘅，但係我冇記錯，好似一開始你有講咧，如果齋係上呢一個 module 咧，就淨係上單元即係第一節同埋第三節，第二節係唔上嘅，係咪啊？唔係啦，睇下你獨立報讀定係你會將佢報讀成為300小時。如果獨立咧，如果獨立報讀，你成個讀晒佢噶。哦，OK 係啦，咁 OK，好，即係譬如你如果望呢個價錢咁啦，你如果獨立嗯報讀咧，你就係讀你單元一呢個咁樣嗯咯。嗯係啦，咁就會成個咯。咁有嗯啲同學仔其實佢讀300小時，但係佢又見到，喂，我唔想你讀 part one 同 part three 喎，我覺得就係 practice 都好緊要喎，我可唔可以讀埋？得嘅，咁但係嗰個就要加少少額外費用咁樣咯。咁我另外想問咧，關於咁喺第二節咧，咁我哋係做陽瑜伽啦，咁我想了解下入邊大概佢會我做嘅俾翻個 內容，PowerPoint 先。嗯，係大約咩做咩內即係容？想了解下佢入邊做嘅內容咧，係去到咩程度嘅咧？哦，OK。咁呢個咧，你就要等我開我個 teacher training menu 俾大家望一望先。誒，嗱，喺我呢個 training 嘅體系入邊咧，其實我唔係會教啲好難嘅 pose 嚇，係，因為咧我反而係嗱幾個原因啦。第一就係你教嘅同學嘅學生啦，佢哋一定唔會做到啲好難嘅 pose。嗯係咪？咁佢做嗯到好難，佢已經唔使嚟上你個堂啦，係咪先？嗯吓，咁所以咧，我會比較着重教基本嘅 pose，但係教基本嘅 pose 入邊，我更加着重係每一個基本 pose 究竟訓練到個同學仔要訓練嘅身體部分。譬如嗯有，譬如有啲同學啦吓，佢之前嚟上 training 啦，佢做咗10年 yoga 噶啦，原來佢唔知 Warrior Three 用嚟練乜嘅。即係咁呢嗯啲咪我覺得哇好可惜咯嚇！喂，其嗯實 Warrior Three 係練習企喺度嗰隻腳嘅 pat 肌肉嘅喎，個四頭肌嘅喎，喺上邊要練習個背肌嘅喎，同埋成個核心喎，呢啲嘢你 feel 唔 feel 到咧？咁好緊要咯，OK？嗯咁嗯大約俾你望一望啦。咁會見到我哋會 go through 拜日式啦。嗯吓咁做下啲低弓箭步啊、夾式啊，and 同埋有 Ashtanga A 啦吓，嗯誒跟住站姿，即係其實係啲坐姿扭轉啊、英雄二啊、反轉英雄啊、側三角啊、嗯側平板吓，核心咧就係呢啲咁嘅嘢啦。嗯。咁跟住有平衡嘅動作啦，大約呢啲啦，係，你睇落去唔係好難嘅吓，and then 後彎啦。
係啦，但係我哋會去講解，咦，如果你遇到呢個身體嘅結構卡住喎，究竟你點樣做個輪式咧？譬如咁因為每個人個輪式會唔同啊，點樣去 take care 到你個關節問題，但係去做到誒個功能性咧呢個反而會講好多。嗯咁我會話最難可能係未必頭倒立咯，嗯嗰個烏鴉式咯。咁有啲人啦，同我頭先 share 過就係因為個手踭嗰個長度嘅問題咧，佢冇辦法做頭倒立嘅，因為頭會突咗出嚟嗯咁我就會教佢做3點式倒立咯。係啦，嗯咁而譬如頭倒立啊、烏鴉嗰啲，我係唔會建議佢哋用長嘅咯。因為如果嗯你就係用長，有啲同學用咗10年用長，咁但係其實佢完全唔能夠 freely 喺個班度做，咁嗰個唔係叫做到咯。明白。係啦，咁所以講好多嘅 foundational 嘅 pose 咯。嗯咁，thank 樣 you，謝謝。哦，好，不客氣。嗱，我睇下仲有冇其他任何嘅提問，開咪又得，你喺個 chat box 問又可以。冇啦，係咪啊？嗯好啦，咁如果冇問題，咁我就可以放大家走啦。咁如果關於報名啊嗰啲有任何嘅提問咧，你可以去揾 Yoga Senses 啦佢哋可以以 WhatsApp 去提問啦。或者有一啲關於嗰個教學入邊嘅嘢，你想問我咧，其實你可以 IG DM 我啦，Facebook DM 我啦。甚至你可以 email 我，我個 email 俾你先，都得嘅吓。咁主要係咁咯。到最後就係希望大家透過上呢個課程咧，係真心地會更加喜歡自己，少啲負面嘅情緒啦，比較有勇氣去追隨你嘅夢想生活啦，喺你教堂嘅時候比較有信心啦，咁主要係咁樣啦。咁就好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吓，咁希望我哋下年會喺個 module 可以見到面嘅。Namaste。